Hello，大家好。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兩種產品，因為而家夏天就嚟到啦，咁咧我就想介紹兩款藍麗絲嘅產品啦。首先咧第一種咧就係呢個咧就係呢個藍麗絲出嘅海膽暗瘡消炎面膜啦。咁咧佢嘅成分咧，佢就有呢個酵素啦、樟腦啦、氧化鈦啦、維他命啦、石灰炭啦、鹽酸啦、高嶺土啦等等啦。咁其實佢個用途係乜嘢咧？佢個用途咧就係，Hello June 你好啊。佢個用途咧其實咧就係針對粉刺啦，跟住佢暗瘡嗰啲咧就會具有呢個消炎殺菌嘅功效啦，會令到呢個傷口咧快速咁樣復原，同埋咧佢咧就會紅腫消退，就會唔留疤痕，收縮呢個毛孔啦。咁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佢個用法就係咧洗完面之後啦，咁咧你就搽一啲粉刺水先啦，跟住咧就再用呢個面膜啦，敷去20至30分鐘，跟住咧就再用清水洗乾淨佢就 OK 噶啦。Hello，跟住佢咧，其實咧佢呢個除咗呢個之外咧，其實我有另一樣都想介紹嘅，就係呢個噴霧。呢個噴霧咧就係都係藍麗絲日本雪之下水型杏油精華噴霧。咁咧佢呢支咧細細支啦，咁你就可以好方便咁樣帶出街啦。咁其實咧你如果夏天咧，其實你有時會覺得出晒油，咁你去引乾之後咧，其實你可以噴呢支嘢啦。咁其實佢呢支咧，其實係藍麗絲科研專業美容團隊研發嘅一種特別針對敏感肌膚去抗敏修護精華噴霧嚟嘅，係啦。咁咧，佢呢支噴霧咧，其實咧可以促進咗表層嘅更新啦。Hello 阿敏，係啊，其實就係好需要補水啦。咁你就係需要喺夏天呢個時候，即係因為你而家轉天氣咧，皮膚比較乾燥啦，所以咧其實你就係需要用呢支咧，就去幫你皮膚補充翻佢個水分啦。因為佢係水油平衡噶嘛，咁其實佢咧係可以提亮你嘅膚色，令到你嘅肌膚形成呢個保護膜，全天候咧提升肌膚明亮妝容嘅。咁其實咧就會令到你咧其實如果你之後再化妝，噴完呢個再化妝咧，就會更加貼服咯，你個妝會係啊。咁佢咧呢個名咧點解係一個雪之下係一個日本名啦？咁佢個別名就係叫做草莓虎耳草，係啦，因為咧佢係分佈喺日本本州以南陰暗潮濕岩石之地，冬天嘅時候咧就俾雪覆蓋咗，亦都唔會枯萎啦。咁佢係具有抗炎抑制脂質嘅過性緊致毛孔抗氧化嘅效果。咁做完美容護膚皮秒肌或者乾肌之後咧，肌膚會造成呢個水分大量流失啦，跟住咧咁你就可以噴一噴佢啦，跟住就可以修護呢個皮膚啦。皮膚你紅咗嘛，咁你咧其實即時咧就會感覺到好舒緩啦、補水咁樣啦。呢個敏感肌都用得嘅，所以咧呢支敏感肌用得嘅時候咧，你唔好話油性乾性你咩皮膚你都可以用一用佢，係啊。咁咧，其實佢噴完嘅效果係咁嘅，其實好快吸收嘅佢呢個，咁佢就冇乜香味嘅，所以咧你就唔使驚佢話加咗啲嗰啲，即係嗰啲精香嗰啲咩香味嗰啲落去咧，就令到皮膚好容易敏感，係唔會嘅。你睇下吸收，其實都幾快吸收嘅呢個。咁你搽咗，我本身隻手都比較乾啦，你噴咗之後，你睇一陣間你就知道有個對比噶啦，就唔黏粒嘅。咁佢因為呢支咧其實係天然皮膚治療劑嚟嘅，佢有機洋甘菊、
油係萃取咗喺裡面啦，咁就會提供肌膚良好嘅舒緩作用啦，平衡舒緩過敏。咁咧就你嗰啲敏感肌其實都適用嘅。咁同埋佢咧係微分子咁噴霧，即係你見到佢噴完出嚟咧都好，其實佢噴出嚟嗰啲好細膩㗎咋，所以咧其實你好快吸收得到。跟住同埋有深層保濕嘅效果，咁同埋咧你咁細支啦，60ml，其實呢支係60ml啦。咁你60ml咧就好可以擺落你個袋仔裏面啦。夏天嘅時候咧太熱啦，塊面又油啦又紅啦，咁你可以即係首先揾乾淨嘅紙巾去索咗啲油先抹一抹佢，跟住咧再噴一噴佢，咁就會舒緩你個紅過敏，係啦。其實佢而家個價錢咧都幾抵玩嘅，呢個咧佢而家咧係賣緊150蚊，係啦，150蚊。咁佢係60ml嘅，細細支，咁方便帶出街，係啊。咁講翻呢支先，首先講完呢個啦，咁我哋又講翻呢支先，呢支暗瘡消炎面膜。咁咧，其實咧，佢咧呢兩支係可以組合咁樣一齊用嘅，係啦，呢兩支組合一齊用。因為咧，點解可以組合一齊用咧？咁我咪話呢支咧，嗰啲敏感肌膚咧都適用噶嘛。咁呢個咧就係暗瘡啦。咁你暗瘡，你諗下喎，敏感肌同暗瘡其實如果你用呢個暗瘡面膜之後咧，你咪容易紅嘅，有痘印嘅。咁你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用呢支噴霧啦，精華嚟噶嘛，因為佢係精華噴霧。咁因為咧，我哋咧每個禮拜都要做下啲面膜嘅，因為而家咧皮膚咧即係轉天氣咧，每個禮拜做面膜咧，最起碼都要做一次啦。咁我哋咧首先咧就用呢款咧，如果大家朋友仔你哋個皮膚係有少少暗瘡啦，同埋油脂分泌比較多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用呢款。呢款咧面膜咧，佢係你有痘印啊，跟住咧你首先咧洗咗塊面先啦，跟住洗完塊面咧，咁我哋就用呢個洗面膏啦。我知少少喺隻手度，係啦，跟住咧你就會見到。係啊，洗面膏啦，我哋用清水洗完面啦，跟住咧就再用啱啱呢支精華噴兩下啦。咁當然我而家試俾大家睇咧，咁就唔需要噴太多喺手嘅。咁你呢個抗油精華咧再噴落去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咁樣推開佢。阿敏係咪好吸引咧？可以，你睇下推開佢之後咧，都好滑嘅。其實佢唔係嗰啲粒粒又粗粒啊嗰啲嘢嘅。咁佢因為咧你痘痘啊嘛，我哋呢個係痘痘面膜嚟嘅，所以佢消炎嘅，同埋咧敷上去咧有一陣涼浸浸嘅效果啦。咁我哋咧就咁樣敷佢20分鐘之後啦，咁我哋就可以用清水洗乾淨啦。咁再洗乾淨完之後咧，再用翻呢支水型杏油精華噴霧喺面度噴翻2-3下，再吸收翻水分，跟住你可以再搽翻我哋嘅乳液啊，或者面霜咧，咁就已經好足夠噶啦。係啊，我哋就嗱，我試咗上手啦。當然其實係應該要等20至到30分鐘先洗嘅。咁我哋可以等多一陣，跟住我哋就可以洗咗佢啦。跟住呢支咧，我哋咧而家咧係做緊幾多錢咧？呢支面膜我哋咧係做緊496蚊嘅，呢個係啦，消炎面膜。咁如果一 set 咧係連埋呢支咧，呢支就150蚊，係啦，咁樣。Hello，琪琪，有冇興趣咧？係啊，有冇興趣可以選購下喎？咁其實你見到咧，佢慢慢咧都淡咗色嘅。咁你
20分鐘之後，其實我諗佢就已經變咗做呢個跟膚色差唔多，但係你就記住要洗水，跟住先重新再做個精華噴霧啦，跟住再做個面霜啦或者晚霜啦，跟住就係日常嘅護理，咁就 OK 噶啦，係啊。咁咧，我今日咧就介紹咗呢兩支先啦。咁下次咧再開 live 嘅時候咧，就再推介即係推介另一種面膜啊，或者精華俾大家，係啦。因為咧而家轉天氣咧，我就覺得呢個時候大家好需要用一個控油嘅，因為咧天氣時冷時熱咧，咁面上嘅油脂係容易出嘅，所以咧就大家可以得閒嘅時候就即係勤力啲敷下面膜，噴下精華咁樣咯，係啊。咁好啦，今日嘅 live 咧就到呢度啦，下次再見啦，拜拜。